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毛毛啊。今日咧會同大家介紹一下客村夜市，去食第一間做濕辣牛肉嘅店，咁睇一下究竟係咩出品可以引領潮流啊！Go！我哋依家咧響麗影廣場3號線客村站 C 出口出嚟，就係麗影廣場裡面啦。咁我哋咧就沿住呢條路繼續行到前面右轉咧就可以見到豬影噶啦，就係呢度啦，豬影。呢個大廣場好受細路仔歡迎啊，超多小朋友喺度玩嘅。咁去客村夜市之前呢，我哋就介紹一下豬影啦。以前呢個位置呢，就係豬影，全稱呢係珠江電影製片廠，係好多老廣嘅回憶啊。珠江電影製片廠呢係響1956年成立嘅，72家房客呢就係豬影嘅代表作啦。後嚟呢，電影行業沒落，豬影呢就被淘汰，咁電影製片廠呢就改造成咗呢個豬影星光城。依家咧裏面係主要做餐飲業嘅。咁如果覺得夜市唔乾淨，又想感受下氣氛嘅咧，咁就可以逛完咗夜市之後嚟呢度食嘢。我咧就先帶大家睇下有咩餐廳啦。雲南菜嘅雲南小寨、咖啡店，仲有做生蠔嘅。咁我哋之前介紹過嘅公印記咧，呢度都有分店㗎。咁入到嚟呢度咧有好多唔同嘅餐飲店。太二啦、麻婆烤肉啦、摩打食堂，有名嘅連鎖店咧喺呢度都係有分店㗎。因為客村呢度咧係好大型嘅住宅區，有非常之多嘅打工人咧喺呢邊住㗎，餐飲咧係好剛需㗎。因為依家咧就仲未落班，所以客人咧就未好多。馬藝檔係依家好出名嘅韓國烤肉嘅店。呢度咧係有好多條唔同嘅通道㗎，但係每一條通道咧全部都係唔同嘅餐飲店啊，真係揀都揀唔嚟啊！西餐、中餐、泰餐，各種各樣全部都有㗎，真係好啱依家啲後生仔嘅口味啊！文通冰室除咗1樓之外咧，仲有個2樓添啊，2樓都仲係開餐飲㗎，真係多到飛起啊！唔街嘅咧，大部分係茶飲店，呢間咧係優大叔。佢嘅特濃檸檬茶我覺得好好飲㗎，而呢邊咧係有間百合里嘅，然之後小姐姐超可愛同埋超熱情啊！拜拜。但我今日咧係諗住食濕辣牛肉嘅，所以暫時就唔試佢啦。咁我之前咧就記得有觀眾話，而家市區咧好少百合里啊，其實唔係啊，豬影呢度咧就有啦。呢間店咧仲有好大個名廚，睇得到佢啲牛肉新唔新鮮㗎。旁邊呢度咧係有幾個好大嘅集裝箱㗎，集裝箱裡面展示嘅咧係豬影以前拍攝嘅畫面啊，仲有展示咗好多以前用嘅道具啊，好過癮㗎。夜晚呢啲集裝箱咧仲會着燈嘅添啊，會更加好睇。依家日頭咧就有少少反光，可能睇唔清啊，但係真係有好多啲模型啊。你睇呢個係5層樓嘅模型啊，做得係好仔細㗎。呢啲一座座咁大型嘅咧，就係以前嘅放映機啦。越嚟越接近現代咧，就變得越嚟越細啦。以前啲機器真係好大一台啊，乜依家睇翻真係覺得好原始啊。仲有展示以前嘅電纜啦、聚光燈啦，哇！以前一眼燈都咁大喎，依家真係迷你咗好多啊。咁過嚟唔單止有好多嘢食啊，仲可以睇一睇呢啲嘢喎，可以俾依家啲細路仔咧睇一睇以前啲電影咧係點樣拍㗎。嗱，呢一餅餅嘅咧就係以前嗰啲帶啦。咁根據呢啲母片咧係可以翻錄成依家嘅4K 高清大片。呢邊咧就有非常之多嘅川菜館啊，新裕城隔離咧係自助火鍋。哇！自助火鍋18蚊，話食到飽喎，素菜咋都冇肉嘅。唔怕，仲有另外一間都係做火鍋嘅馮校長，規模就夠晒大啊。對面咧就係啱先睇到嗰間馬藝棟啦。雖然佢依家咧就冇做電影啦，但係咧係呢個場嘅包租公啊，所以咧就開咗一間門店喺度，負責管理同埋收租嘅。唔想食普通正餐嘅話咧，過嚟對面呢度有好多酒吧㗎。不過依家咧就太早，所以酒吧咧就未開門。就算開咗門咧，都係水靜河飛㗎。咖啡店、美甲店、做 SPA 嘅店，仲有啲好特別嘅主題咖啡店啊！呢間咧叫做書窩，咁佢外邊咧係裝飾咗椰子樹啦、榴蓮啦，模型嚟嘅啫。入邊咧仲話可以玩貓貓嘅喎，哇！又真係好多貓喎，你睇下發條尾咁樣，睇上去好過癮啦。所以貓貓嘅可以過嚟玩玩，好大隻啊！因為長毛顯得特別肥。我諗住早落班少人啦，估唔到呢間貓貓店反而係最旺場嘅喎。你睇下成5、6個客人喺度玩緊貓㗎，好正啊！
行到過嚟停車場呢邊咧，仲有幾間餐飲店㗎，咖啡鋪、服裝店、美甲美容。呢度咧仲有一間四季滑雪，係做室內滑雪嘅，一年四季都可以學啊，話6個鐘包教會你喎。依家咧就介紹完咗珠影星光城啦，我就帶大家去旁邊嘅客村夜市度睇下，去食濕辣牛肉啊！Go！路上咧可以見到廣州塔嘅，好正啊！呢個風景。今日天氣仲好好添啊，藍天白雲，好大風，好爽啊！呢個景係咪好得呢？好多打工人咧都會選擇住向呢邊嘅，呢邊咧仲有布匹市場添啊，所以真係好多打工人㗎。咁我哋咧就沿住呢個方向行過去啊。呢條咧係新港中路，行到呢度咧係客村站嘅 D 出口。如果係想直接去夜市嘅話，係呢個 D 出口度出嚟係更加近㗎。一出嚟咧係麗影廣場。麗影廣場咧係咪好大、好靚、好新呢？咁睇上去呢度嘅環境咧係好正㗎。我哋咧就沿住新港中路繼續行落去。麗影廣場嘅旁邊咧都有好多嘅餐飲店㗎。其實成個麗影廣場咧係非常之大㗎，加上咁多嘅餐店，真係唔知點揀，花多眼亂啊！隔離咧仲有一條客村夜市添喎。依家咧又終於到咗打工人嘅放工時間啦，咪多咗好多人咧，而且全部都係後生仔嚟㗎。越接近夜市咧，就有越多嘅走鬼檔啊，仲有越嚟越多嘅後生仔啊，真係熱鬧到不得了。其實呢度嘅居住環境咧，冇睇上去咁光鮮亮麗㗎，大家哋轉入去就知道㗎啦。呢度咧係藝苑南路，轉入嚟咧就有好多條城中村㗎。由最近我哋嘅村開始數咧，係有江貝村、桂田村、客村、舊市頭村。再遠少少咧就有大棠村、蘆江村、康樂村，真係數都數唔晒㗎。講漏咗嘅就留言補充啊！沿住藝苑南路一直行咧，就會去到江貝村㗎啦。而呢條路咧就係一條小食街，又叫做客村夜市。哇，好香榴蓮味啊！客村夜市都要23個8一斤啦，價格咧唔算好平。沿途咧有好多緊檔嘅，不過呢啲緊檔咧變換都係好快嘅，因為出品咧我有啲試過㗎，我覺得總係講係一般般。有好多麻辣燙、炒粉、炒麵、章魚小丸子、手抓餅嘅店，咁間鋪咧都有啲人幫襯㗎。因為放工時間，所以車多人多，間唔中咧仲會有啲村巴添啊，係一種敞篷嘅電動車，係咪好多人啊？落班時間真係好熱鬧啊！呢邊咧仲有啲湘西菜嘅店做燒烤嘅，中式甜品店、泰式甜品店，咁有好多食辣菜嘅店，因為主要嘅食客咧就係外來打工人，所以口味咧就比較重一啲。四有冒菜。食冒菜嘅，話人均20-30就會食到飽啊！超多人幫襯嘅，因為價格實惠啊嘛，打工人荷包比較緊啊，有幾實惠就食幾實惠。有好多唔同口味嘅店，重慶雞公煲啦、手工嘅鮮肉包、榴蓮芝士餅，仲有啲雲南粉店、米線店、金順燒烤店，韓國烤肉啊，真係咩款式都有啊！全國各地、世界各地，好熱鬧啊！我哋繼續睇睇呢個夜市有啲咩食啊？養生館採意嘅雪糕批發嘅店，所以比較多人啊！因為天氣熱，後生仔梗係中意食呢啲生冷嘢啦。小馬烤肉，食咗咁多烤肉店，肯定要飲涼茶。如果晚一熱氣到爆瘡流鼻血啊！不過大部分咧都係小店，有一個涼茶鋪，林里檸檬茶，買檸檬茶會送鴨仔嘅店啊！仲有啲維修手機嘅店，呢度啲鋪頭咧維護得都麻麻地㗎。個招牌咧時不時就會關咗1-2眼燈嘅啦。路咧就唔闊啦，人又多，車又多，仲有啲車咧會停喺度添啊！所以行起身真係要注意安全啊！仲有自助糖水鋪啊，3蚊雞就一杯啦，真係冇人㗎，全自助㗎，自己掃碼俾錢，自己攞。仲有啲走鬼嘅水果攤位啦，有啲涼拌菜啦，鮮人排骨。呢邊啲老細咧亦都係後生仔為主。呢度咧有間希昂酒店，哇！但係夜晚黑真係好難頂啊，肯定好嘈啊。不過佢確實係好近 CBD 嘅，有藥鋪，仲有煲仔飯店。連鎖店嘅門口咧就靚一啲。我哋擰轉頭睇下，係可以睇到廣州塔景㗎。
就因為咁好風景啊，所以呢個夜市去到6月底就要拆㗎啦。應該咧係會改造成商場，所以我今次嚟拍咧都係想留低一個記錄。不過你放心啊，就算拆晒濕流牛肉咧，都肯定仲會食得到㗎。呢度咧係一座廣東省外語藝術職業學校，呢個咧係佢嘅海珠校區。咁睇睇學校咯，可能因為學藝術嘅啦，紅牆尖頂，規模唔細㗎。學校呢邊咧就比較安靜，冇咗咁多食肆啦。咁轉過嚟右邊呢度啊，睇睇仲有好多店㗎，依然都係呢種城中村嘅風景，有好多小食店，好多酒鬼。呢邊咧係江海街嘅管轄範圍。呢個咧係做自助簡餐嘅，即係做盒飯嗰啲啊，都有唔少人幫襯㗎。咁呢邊洗頭要幾錢啊？哇，洗頭就要35蚊，城中村嘅價格都唔平喎。呢邊嘅鋪頭選擇雖然好多，但係價格咧冇想象中咁平，可能因為比較靠近 CBD 啦。有煲仔飯嘅店啦，因為到咗飯市啦，所以間間鋪咧都係有人幫襯嘅。呢間咧係做煲仔飯嘅，而呢間咧係做牛雜煲嘅。咁仲有啲收買爛嘢嘅店，好混搭啊！藥房，仲有啲小診所，鮮榨果汁店、土豆泥拌麵，做西餅嘅店，石磨腸粉，又係麻辣湯。咁依家廣州啲麻辣燙咧一啲都唔平㗎，特別係食菜啊！以前嚟試過呢間嘅飼料店做嘅牛雜，味道都唔錯嘅。你睇幾多人幫襯啊，好過癮咯！飼料店，然之後賣牛雜。咁我哋行到嚟呢度，依然都係好多好多嘅食肆啊！圍住一圈都係食肆，做烤魚嘅，仲有呢公寓酒店嘅前台都喺度㗎。烤肉店、塔斯丁、財神糖水鋪。呢度咧係有做燈光裝飾嘅，所以呢邊啲鋪頭咧就高級少少咯。有啲係連鎖大牌，例如周成之啊。但係呢度嘅味道咧真係好難頂啊！太多燒烤店啦，行一輪咧都覺得頭髮係油㗎，搞到個鼻咧好想打一次啊！雷州洋莊好多烤串店，係咪發現最少嘅咧就係做粵菜嘅店咧？因為城中村大家嘅口味咧就比較雜，所以比較受歡迎嘅都係一啲重口味嘅店。有一間公寓酒店嘅前台啊，做東北菜嘅鋪頭。呢啲鋪頭咧就大好多，但係咧越夜越精彩。依家就比較水靜河飛，三肥七瘦嘅，行咗成公里，全部都仲係食肆，係咪好犀利？呢個夜市同我哋平時逛啲夜市係咪差好遠咧？佢咧係以呢種緊檔為主嘅，一條街有2間蜜雪冰城，後生仔嘅胃口真係非常大啊！咁仲有啲生活超市啦，永大廚幼兒園呢邊咧就真係完完全全好地道嘅居民區啦。嚟到呢個路口，我哋向右轉，出發去食濕辣牛肉啊！哇！呢個城中村真係睇路睇到我眼都花，又要睇車，又要睇人，又要睇鋪頭。我覺得拍攝難度最大嘅一期啊！可能我呢老城區他條開啦，好唔慣呢種咁繁忙、咁高緊張度嘅生活啊！轉過嚟，原來又係夜市啊，非常之多，而且咧行入嚟個味真係好重，太多燒烤店啦，成條街咧係有好多大排檔㗎，做川菜口味嘅、粵式口味嘅、石鍋烤魚、燒烤大排檔。嗱，睇到前面好多人排隊嗰度咧，就我要食嘅濕辣牛肉啦。冇錯，佢係走鬼嚟嘅，所以係冇鋪頭名嘅，就得前面嗰個攤位仔黐住個阿珍濕辣牛肉㗎咋。嚟到之後咧，第一時間係要衝過呢邊攞號啊！咁我依家咧排30號，佢大概其實開咗檔10幾分鐘㗎咋，佢話要等半個鐘先至有得落單。呢啲咧就係佢烤緊嘅肉啦，佢啲肉咧係好靚㗎，我咧就好耐以前就有食㗎啦。可以揀3成熟、5成熟同埋7成熟嘅。建議因為係走鬼檔，就算佢每日都曬圖，我都係建議大家食5成熟或者係7成熟嘅。3成熟真係有啲可怕。呢啲咧就叫做引領潮流啦。做咗咁耐咧，佢都仲係咁旺㗎。買完之後咧，係可以喺隔離呢間檸檬茶店度買支檸檬茶，就可以坐喺入邊度食啦。我好耐以前咧就開始食㗎啦，所以咧就有入群啦。呢個老闆咧每日都會喺群嗰度講一下開鋪嘅位置同埋價格表，仲會匯報今日食材嘅品質同埋口感，所以大家咧就可以食得放心啲啦。仲會拍埋視頻俾大家睇啊！牛肉嘅新鮮程度，每日咧仲會寫埋日期，就唔使怕佢會用冰鮮肉啦。睇上去咪真係好新鮮咧〜
所以呢間店咧開咗咁多年都仲咁受歡迎，係有原因㗎。有，呢度要牛肉嘅，我要10寸，要10寸濕辣牛肉，10寸生葵牛肉。可以揀3成熟、5成熟同埋7成熟嘅。我都係建議大家食5成熟或者係7成熟嘅。點咗第一輪單啦，咁係分別要咗5成熟嘅濕辣牛肉10寸，同埋生葵牛肉10寸嘅，咁一共咧係使咗40蚊。佢係叫到號之後咧，再過去點要食嗰種牛肉。如果5花咧，又係另一輪嘅。呢個咧就10寸嘅量啦，每一寸咧係呢個大細嘅。上面有芝麻同埋有濕辣醬。咁啊，先試一試呢個濕辣牛肉啊！好過癮嘅一個味道。佢咧係廣州第一間做濕辣牛肉嘅店，做到依家都可以咁旺係有原因嘅。個味真係好正，唔會太過辣，啱啱好正，好刺激。要嘅咧係5成熟，啱邊就浮咗少少啦，有少少韌。我辣得好過癮啦，好正啦，而且佢牛肉咧係有鮮味㗎，選材靚，搭配埋一齊咧特別好食㗎，出品係唔一樣㗎，好刺激，好正，牛肉多汁㗎。即係要食嘅咧係山葵牛肉啊，上面非常之多嘅山葵啊，睇得出咧係真係仲有嗰啲纖維喺度㗎，好山葵。試一試個味道啊！醒神到噴火啊！嗰個肉質真係好好，有牛肉鮮味啊，而且冇咩筋啊，好正啊！哇！嗰陣除真係攻晒腦，好醒神。要喊！最欣賞嘅係佢呢度嘅老細啊，佢會一直咁樣研發新嘅口味出嚟啊，所以先會一直都咁紅，咁多人幫襯咋。即係第一間做唔係重點，佢要做到最後先至係重點。佢呢度嘅牛肉品質咧保持得好好，仲要研發咗咁多新嘅口味出嚟嘅之後咧，即係每隔一段時間翻嚟食，大家都會有驚喜㗎。呢個生葵牛肉真係好正，好特別。咁建議咧，大家都係揀5成或者7成熟啊。雖然佢有3成啫，但係始終都係走鬼鋪，料再靚咧，我都驚佢。所以5成會比較安全一啲，亦都試到呢個牛肉嘅鮮同埋牛肉嘅嫩嘅啦。真係好好食，嚟到七人要試，就係個環境比較差。你睇咁多生葵，用料咧係好靚㗎，唔係嗰啲假嗰啲。滑沙比啊，人哋真係磨嗰啲有纖維嘅山葵嚟嘅，嗰陣味係好高好正，好好味嘅，同牛肉一齊係好搭㗎。嚟，我要拼盤，我要精品牛肉。哎呀，終於點到拼盤啦！36蚊嘅精品牛肉，咁我呢個咧係群有價嘅，一共咧要咗12寸，咁包含嘅咧就係吊籠、五花子同埋肥牛啦。咁佢一般咧就稱之為拼盤啦。當佢叫拼盤嗰時，你就去落單呢個精品牛肉啦。上面加嘅咧係濕辣醬，亦都係有加呢個白芝麻。12寸咧就係滿滿嘅一盤肉啦。等我試一試呢個精品牛肉有幾精品。特別嫩滑好多喎。不過佢而家嘅濕辣醬咧係冇得揀辣度㗎啦，就係一個唔算特別辣，但係有好明顯辣味嘅程度。精品牛肉咧係比普通嘅牛肉咧嫩滑非常之多，牛肉味係更加香㗎。咁貴啲有貴啲嘅道理嘅。哇！但係個濕辣醬真係好刺激啊！嗰種好勁度啊，好犀利啊，辣得。佢肉量咧其實係比普通牛肉多㗎。咁佢要貴啲真係非常之有道理㗎。牛肉咁滑靚咁多，份量又多一啲。係咪超級無敵多人咧？我哋坐咗一陣間咧，一個號咧已經排到成60-70㗎啦。咁我都要等成20分鐘咧先叫到第30個號啊。不過烤完出嚟咧就睇唔出係邊啲肉打邊啲肉啦。因為佢有3種肉，所以咧又叫做拼盤嘅。但係質量咧係比普通肉咧真係好好多㗎。對比下呢個咧係普通嘅濕辣牛肉，而下邊嘅咧就係精品牛肉啦。份量係咪大一啲咧？精品牛肉，而且咧佢呢個精品牛肉係烤得香好多㗎。有少少窿邊位啊，又嫩滑又香，鹽烤五花肉，哇，非常之正，一共咧係要咗5寸㗎，俾你睇睇呢個好窿邊嘅效果，好正，表面咧係非常之香脆㗎，咁佢五花咧唔會話透明嗰種油脂㗎，好正啊呢種質感，聞都覺得餓啦，非常之香啊！我等咗好耐先烤出嚟嘅呢個五花。鹽烤五花咧係限量供應嘅，每人最多都係點10寸嘅咋，咁每一寸咧係2個半，試試嘅味道。
非常之襟照，而且咧好香脆㗎，係好有彈性嘅肉。佢唔係純粹聽到五花就覺得好肥咁樣，唔係啊，佢啲肉係好有彈性㗎。咁用鹽烤咧真係啱啱好，我覺得好正㗎，好享受嗰個脂肪感㗎，好香嘅油脂味啊，非常之香。而且咧呢種五花咧係好大嚿啊，你覺唔覺得比牛肉係大嚿好多㗎？嚟到都係唔好錯過去啊，好食啊！嗰度嘅口味咧真係好特別㗎，好多時咧連人哋實體店啊都唔一定有佢咁多花款嘅。好香脆啊！佢烤到嗰邊咧咁樣燶燶地啊，好正啊！而且佢鹽烤㗎，所以有少少鹹味，搭配一齊真係好食。好似人哋食嗰啲烤乳豬外邊嗰陣皮嗰種感覺㗎，好正㗎。胸口油3蚊，今日嘅胸口油咧話係好靚㗎，脆度咧係有4粒星㗎。睇睇呢個透明嘅質感，哇，好正啊！上面有非常之多嘅芝麻，烤到好香脆㗎。引誘完你哋，我又可以開始食啦。聽唔聽到聲啊？真係超級無敵脆，而且係一啲都唔肥嗰種。胸口油嘅調味咧係有少少鹹嘅，咁啊主要咧就靠上面嘅芝麻香味嚟增香㗎。主要就係享受佢嘅口感，真係好脆啊！今日嘅胸口油咧口感係一流啊，但係我覺得味道咧好似龍果頭啊嗰種油嘅味道啊，好容易膩啊，所以就唔算太滿意。口感係一流嘅，下次咧都等佢味道係最一流嘅時再點啦。嗰個油味太重啦，味道麻麻地，我唔係好中意。醬烤五花肉一共咧係攞咗5寸嘅，2個半1寸，俾你睇睇呢個醬烤啊。你睇表面咧睇唔出醬㗎，仲烤到脆脆地咁樣添，有少少窿邊。啱先咧就食過鹽烤㗎啦，非常之美味啊！呢個醬烤而家嚟試試。好似新鮮烤出嚟。鹽烤咧就有明顯嘅鹹味啦，醬烤嘅話都有少少鹹嘅，但係就唔同鹽嗰種，都好食嘅。雖然我就更加中意鹽烤嘅。小伙伴試過啦，佢都一致認為係鹽烤嘅好食啲啊。醬烤嘅咧食得多會覺得有少少膩啊，嗰種醬咧就算烤乾咗都會覺得糊地嘅，口感唔夠清爽啊。非常之飽啊！睇我哋嘅戰績啊，一共咧係使咗136蚊嘅，係好飽。2個人人均唔使70蚊就已經飽到扶牆啦。建議咧，中意想體驗呢種煙火氣嘅烤肉咧，同埋中意食肉嘅咧，係非常之推薦你哋過嚟感受一下㗎。其實好抵食啦，先2個嘅1寸，而且係用炭火烤㗎。食完之後，連頭髮都充滿咗呢個煙火氣啊！我係好欣賞老細嘅，佢開咗咁多年，但係一直咧都有創新㗎，創新口味，用嘅材料唔差，呢個定價真係好抵玩㗎。所以睇呢個城中村環境係好難得㗎，呢邊睇廣州塔，呢邊睇城中村，置身2個世界，感覺好正啊，好獨特㗎。咁今日視頻咧就到呢一度啦，鍾意我視頻想食地道粵菜就關注我頻道啊，點個 like 翻俾朋友仔，下期見啦，拜拜。